今日我哋喺馬鞍山個成興隆嗰度呢，買咗一個大福餅，我哋而家會即刻試食，一包有4個。哇，好似好好食啊！哇！個爆紅豆餡味㗎。好食啊！大家可以去成興隆度買啊！拜拜。日本人真係好聰明啊！原來只要搣開一條嘢，就會將嗰件嘢分開㗎啦。